極端酷熱啊！出發去邊啊？你而家上車，好在我哋有車坐。唔係好熱啫喎，落到嚟有啲風。唉，我哋今日唔坐黑色，我哋坐藍色。誒，藍色去咗邊啊？藍色去咗嗰邊，去咗噴水啊！佢應該。小朋友，小朋友，好，拜拜。係食呢個蒲飛，蒲飛就唔係好多人，暫時。午時6點鐘有得入座啦，今次坐邊度啊？我哋睇下先。謝有生蠔食嘅喎呢度。我最中意第一時間攞生果。我哋嘅位置喺窗邊㗎，就喺呢度啦。咩食啊？菜啦，蟹啦，好大個鉗喎！Hi， 好唔好食啊？個蟹甜唔甜啊？非常甜啊！哇！你食到啜晒手指喎！我都有蟹啊！佢剝開咗，有刺身，有啲蠔啊，翡翠螺，攞咗咩食啊？佢講㗎啦，即係2隻啊，呢個好。哇！佢啲三文魚點解咁靚嘅可以？好似要俾2份。超靚喎！你嗰個，哇！你呢隻蝦好大喎，好唔好食？擺喺塊面度睇下有幾大。好啦，拜拜。真係好大隻喎，成隻碟咁大喎。你食緊咩啊？榮螺啦。好不好吃？甜係咪啊？日落啦，港珠澳口岸。食菜心，要排隊啊啲蠔，食住菜心先。影張相，幫我影張相。好啊。生日快樂，多謝，唔該晒。9:09啊，佢可以10點鐘離場。食飽飽返屋企，攞返架車先。